啲嘢你噶，對，自己種噶，雞種嗰度係今年幾多歲啊？ 80幾歲， 80幾啊？ 84歲，哇，咁天氣咁熱，着水鞋啊？撈下遠就行來啦，行過嚟噶，行過嚟行咗幾耐啊？冇個零鐘頭，個零鐘頭？得啦學下，你行過嚟個零鐘頭就賣呢啲嘢咋？又唔係佢幾多係賣到有得黑，唔賣就冇得乞啊？仔咧？仔啊仔嘅咧，仔啊仔噶，咁你生佢出嚟做咩啊？我雞幾靚老煲咯，你一個人煲飯食啊？有公姐煲咯，同個公子啊？公仔話財87歲個公仔，你個公仔87歲，他說走過來了，走過來了，要一個多鐘頭，係咁樣噶阿婆，你今日冇着襪要罰錢噶嘛？咁話錢嘅，吓，一隻腳唔着襪罰1蚊，兩隻腳就罰2蚊，冇知，冇知啊？琴晚開大會你唔喺度啊？冇實際有乜睇，威啊屌你，雞冇實際，哦，咁你交2蚊過嚟啦。我啲咧攞2蚊到嚟，我揸都唔賺2蚊知道。唔係啊嘛，你今日賣咗幾多錢出去啊？賣咩錢嚟？個雞公雞嗰10幾斤嘢嚟，你跟住賣幾錢一斤啊？賣3蚊又賣，又賣幾多賣嚟？有人買都賣啦。你依家賺咗幾多錢俾我睇下？你有咩錢嘅嚟雞你？冇錢啊？冇係咯，那我咁我攞呢啲翻去頂數啦。一攞去等數嗰啲啦，嘅世界嘅嚟。隊長企話唔罰錢，交唔到數會打。我咪實際唔知啊你唔你唔知係嘛？唉死啦！攞咁多啦，係咁意啦。真嚟嘅喎，唔係震我意思。真嚟嘅。我見你又交唔到錢。真係。係咯，依家個世界係咁噶啦。哦。係嘛？越窮嘅人呢，就係越難；有錢嘅人呢，就係錦上添花。呢個社會雪中送炭的少哦，還是那種錦上添花的多。阿婆巴士試了，他問我怎麼這個世界樣嘅呢？唉，我幫你買啲啦。唉，你買啲啫。買啲啦，唉，幾錢一斤啊3蚊錢咪買。7蚊啊？ 3蚊。哦，7蚊就7蚊啦。3蚊錢。3蚊8啊？ 3蚊錢。哦，7蚊8就7蚊8啦，裝啦，停啦。 3蚊錢，冇係7蚊錢。 7蚊，我知道啦，袋裝啦。你葱呢？葱幾錢一斤啊？葱係2斤葱係話嗰啲幾多？ 5蚊錢啦，50蚊啊，5塊錢，哦，50蚊有啲貴哦，25蚊啦，一號價賣唔賣啊1號錢啊， ？5蚊，50蚊太貴啦，係嘛？ 50蚊嚟， 5蚊太貴啦，係唔賣我走啦你走你就走啦，你攞去就攞去啦，太錢，你攞咪攞去，黑公狗咪神咪神，喎。啦，呢個菩薩版。攞咪攞去，嗱，攞個膠袋裝入起身，自己種係嘛？喂，雞種過嚟，有冇淋料？冇，冇啊，冇淋料就冇淋料啦。仲有冇其他嘢啊？冇，係嗰啲嘢，好啦，係嘛？冇冇啦，加埋幾錢？葱係25蚊㗎。 5蚊錢多。